今日咧要讲一个题目咧，就系点解会有良性嘅真身啊？良性嘅真身咧，即系唔系 cancer 嚟嘅，不过就细胞就唔知点解咧，就一分为二、四、八、十、六咁样。咁有一种病咧，叫做神经纤维瘤啊。咁系因为嗰、那个我哋每一条神经咧，就好似有一条电线咧，有一层胶嘅。嗰层胶咧，如果嗰啲细胞系猛咁增生咧，就会拱出嚟噶，系即系几难睇噶，可以一粒粒咁样突晒出嚟。咁但系呢个咧就唔系 cancer 嚟嘅，系嗰啲神经嘅嗰个叫做 myelin sheath 嗰个叫做 oligodendrocyte 嗰种细胞咧，就系、是、细胞增生啦，系良性嘅增生嚟嘅。咁另一种良性增生咧，就叫子宫肌瘤，其实个原理差唔多嘅。咁讲紧神经纤维瘤咧，可以顺便讲埋咩叫子宫肌瘤。嗱，我哋身体咧嗰啲细胞咧，本来咧就系好好地嘅，就唔会突然之间增生嘅。咁点解会突然之间增生咧？因为你吓亲咗个细胞啊，发生咗一件事，呢件事咧叫做创伤啊。咁身体一有创伤咧，身体就要有咁快得咁快咧。去修補一個創傷嘅，咁喺一個細胞嘅層面咧，咁呢度咧有一個細胞啦，裏邊有一個細胞核，咁細胞核嘅出邊咧叫做細胞質，咁細胞質咧就係一個蛋白質咧叫做乙型連接素，英文咧叫做乙型叫 beta catenin， 咁細胞咧就造定咗呢個乙型連接素嘅。做定咗嘅，就不過咧就有一個蛋白質咧叫做 GSK3， 就將個乙型連接素咧就鎖住一個細胞質嗰度。咁如果呢個細胞係突然之間呢個 GSK3 係冇咗咧，咁一乙型連接素咧就會進入個細胞核，細胞就會增生噶啦。咁咩令到個 GSK 卡冇咗咧？佢話舉個例啦，喺個子宮肌瘤咧就有太多嘅雌激素嘅嗰個信息喺度，咁就會冇咗個 GSK3， 或者咧係神經纖維瘤咧，譬如話有啲病毒嘅感染嗰個神經細胞咧，亦都會破壞個 GSK3 嘅，所以神經纖維瘤咧係有學者認為咧，佢係因為有啲病毒咧就入咗個腦，就傳染嗰個包住嗰個神經嗰啲細胞，於是一個細胞就增生。因為呢個 beta catenin 咧正進入個細胞核。咁子宮肌瘤咧就係因為，譬如話有啲人佢食太多嘅動物嘅雌激素啊，嗱有咩食物係有好多動物雌激素咧？譬如話壽司嘅海膽。咁個海膽咧就唔係個膽嚟喎，海膽係個性器官嚟喎。咁咪成嚿性器官，咁咪好多雌激素咯。或者咧係食三文魚籽啊嘛，籽咪有雌激素咯。咁或者係嗰啲一粒粒嗰啲蟹籽啊，卜卜脆啲橙色嘅蟹籽，嗰啲有啲撈啲飯好食喎，成個卜卜脆，但係有好奇怪嘅日本人嗰啲飯咧，嗰啲餸好多都係籽嘅，白籽啦、蟹籽、魚籽啦。乜鬼子？而且嗰啲海膽係成餅咁樣食嘅，成排咁樣食，好危險，因為有好多嘅雌激素咧。譬如話多春與春啦，又係雌激素啦。蟹膏蟹黃又係雌激素啦。咁呢啲都係會令到多咗啲雌激素咧，就令到呢個 beta catenin 咧係好容易進入細胞核嘅。呢個講緊咧係譬如話乳腺細胞啦。子宮囊膜細胞啦，咁樣乳腺細胞猛增生就係良性嘅乳腺增生咯，咁就入咗去之後細胞就增生啦。咁如果我哋可以譬如話廢咗呢個雌激素，廢咗呢個乙型連接素咧 ，beta catenin 咧，咁佢就停止增生噶啦。咁有咩？有好多健康食品咧可以廢咗個 beta catenin 嘅。他说第一个就是绿茶素 EGCG， 第二个就是洋葱素 Quercetin，
洋葱素咧就咁嘅，正式嘅名称咧叫做五羟黄酮。佢咧分布好广嘅，可以洋葱啦、西芹啦、荞麦啦、那个奇异果啦、番茄啦、白果啦都有嘅。咁一般咧嘅，你喺市面上买到嘅佢五羟黄酮咧，就系喺唔喺洋葱度提纯出嚟，洋葱成本好贵嘅，通常就喺荞麦度提纯出嚟。咁呢个咧，呢个健康食品就好有趣。叫洋葱素，但冇洋葱嘅，即好似菠萝包系冇菠萝嘅咁样样。咁洋葱素啦，或者系姜黄素啦 ，curcumin， 或者咧就系、是、或者系芹菜素吓 ，epigen。嗱呢度咧就另一个有趣的地方咧就系、是、绿茶素咧，譬如话中国人饮绿茶啊嘛，咁咪有绿茶素咯。洋葱素咧，譬如話係法國人嗰啲洋葱湯，佢所用洋葱啦，呢、這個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姜黃素就是印度人咧，即係代表好多民族嘅嗰啲智慧嚟嘅。咁呢個芹菜素咧，就係、是、好多中東人都係食芹菜嘅咁樣。咁呢啲咧就係、是、依是但一個咧都可以對付個神經纖維瘤或者子宮肌瘤嘅。咁呢啲唔係藥嚟噶嘛？但系佢就系健康食品嚟嘅，健康食品即系话佢将嗰啲好纯嗰啲精华咧就提纯咗出嚟啊。咁不过咧食健康食品咧就最好就唔好食饱嘢先食，因为你当你个胃里边有好多食物嘅话咧，就一定有胃酸嘅。咁胃酸咧就破坏唔到药噶，因为药咧系人工合成嘅化学物品嚟嘅，喺个研制嗰、那个。化學物品嗰陣時咧，佢係已經係篩選過咧，係有啲化學物品係唔怕胃酸，所以好多時咧，藥廠咧就叫病人咧喺飯後食藥嘅咁。但係健康食品就唔同啦，健康食品咧係食物裏邊嘅精華嚟嘅，咁胃酸就係要消化食物噶嘛。咁如果你食飽飯之後食健康食品咧，就好容易咧就俾胃酸破壞咗。所以咧，健康食品咧最好係飯前，因為飯前係冇胃酸嘅，個胃係空嘅。直至到你食咗啲食物咧，先至開始分泌胃酸。咁仲有咧就係、是如果你係食緊膠囊嘅話咧，你要燉翻啲粉出嚟嘅，唔好食個膠囊，因為個膠囊咧要坐喺個胃邊坐個兩分鐘咧，個胃就有足夠嘅胃酸咧，就溶解個膠囊啦。咁而家咧個膠囊就冇咗咯，但係裏邊嗰嚿嘢咧就被胃酸包圍曬啦，走都走唔甩，咁咪會被胃酸破壞咯。但如果是用粉燉翻啲粉咧，你揾啲水一沖咧，四秒鐘五秒鐘咧就沖離咗個胃，去到十二指腸，根本唔會再有胃酸嘅問題。所以咧就食健康食品，除非有啲特別嘅健康食品，個胃酸係破壞唔到佢嘅。譬如話有一個健康食品叫做硫辛酸，佢本身就係酸嚟㗎啦，胃酸破壞唔到佢，咁嗰啲就可以飯後食啦。但係一般嘅健康食品咧，最好就飯前食。或者順便講一講咧，點解？點解醫生咧就叫或者藥廠叫啲病人咧係飯後食藥咧？嗱咁樣樣嘅藥咧就係人工合成嘅化學物品嚟嘅。咁去到個肝咧，個肝有個排毒機制喎，會排咁啲嗰啲藥出嚟。咁譬如話呢個肝嘅排毒機制咧，係會排咗一半嘅藥出嚟嘅。咁藥廠要去製呢只藥嗰陣時咧，就預咗個肝會排一半出嚟。所以就有兩份嘅藥喺裏面，咁一半排咗一半，咪仲一半咯，佢咪啱啱一份咯咁。咁但係如果呢個病人咧係有胃潰瘍嘅喎，或者佢做臨床測試嗰陣時揾啲志願者或者啲病人去做呢個臨床測試，個病人係有胃潰瘍，咁即係話嗰啲藥咧就喺個胃個胃潰瘍嗰啲地方咧就吸收咗，就唔經過肝嘅。哦，咁樣樣本來個肝會排一半嘅，而家冇排到一半喎，咁咪吞咗兩份嘅藥咯，咁就好容易有毒性嘅劑量。所以咧，醫生咧或者藥廠咧，如果佢做測試嗰陣時，嗰啲病人係有或者有譬如話出冷汗啊，或者係會心跳加速啊，嗰啲全部都係登記在案嘅。以後咧喺嗰個藥裏邊咧係說明書裏邊有提到呢啲嘢嘅。咁藥廠就最唔中有啲咁樣嘅嗰啲咁樣嘅唔好嘅副作用登記落嚟，所以咧就佢就叫嗰啲測試嗰陣時或者之後啲病人咧
就最好吃饱饭先吃啦。一吃饱饭咧，就算你有胃溃疡咧，那个伤口都有啲食物遮住咗啊嘛，咁嗰啲药咧就唔会直接个胃吸收，就老老实实经过个小肠，由小肠入咗个门静脉去到肝，肝吸收，咁肝就将一半排出嚟，咁咪唔会有问题咯。所以呢个咧就系点解药咧系要饭后食嘅咁样。咁讲翻呢个神经纤维瘤、子宫肌瘤咧，就其实好多健康食品都可以处理嘅，因为咧佢只能够抑制呢个叫做月形连接素咧，就令到细胞就唔能够增生噶啦，咁样。咁唔能够增生咧，细胞就会凋谢噶啦。咁细胞一开始想增生，但系俾人揿住佢唔增生咧，个细胞会死嘅。个细胞唔可以，一系就决定增生，但系增生到一半嗰时冇嘢去 support 佢咧，佢乱晒大龙嘅，那个细胞就会自灭噶啦，咁样。咁呢个咧就系有关呢个良性嘅增生。